有冇朋友咧想揾石岐區全新裝修可以拎得住嘅3房啊啦？咁呢套房就啱你啦！我哋嚟到梨窩浩庭2期呢邊睇一套110.5方嘅3房，而且咧呢個裝修咧係一個簡約風格，牆嘅話咧係貼晒牆磚噶啦，所以佢嘅裝修係比較襟用嘅。色調方面咧冷暖色搭配比較柔和。咁呢邊咧就係陽台位置，陽台同埋我哋客廳打通，用一樣嘅瓷磚，所以咧就唔會話覺得係有2個空間。咁呢度咧就攞嚟做儲物空間啦，咁預留咗空間俾你睇下做個洗手盆定係做個櫃啦，睇你自己。然後景觀方面咧，呢邊咧係望花田景，呢邊咧係望我哋嘅泳池景，所以景觀方面係非常之正嘅，而且坐喺呢度咧純粹睇景都好正嚇。再睇下呢邊餐廳位置咧，就係大概6人到8人位。咁呢邊咧，我建議做一個屏風，防止一入門口直接望到我哋嘅陽台啊嘛。咁佢呢度咧都做咗餐邊櫃嘅，呢啲咧基本上咧佢係按照我哋嘅樣板房嗰種裝修風格嚟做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廚房位，廚房位咧呢道門咧就未整好嘅，到時候會整翻好噶啦。咁呢度咧就做咗個小 L 字形嘅櫥櫃啦。出邊咧有個生活陽台俾你曬衫嘅。呢邊咧係東南向，開咗窗之後同埋我哋嘅主陽台形成南北對立。再睇下休息區位置。嗱，呢個位置咧係屬於石岐區同南區交界處，去東區、西區同埋沙溪都方便嘅。咁呢度咧係一個長輩房，可以望到泳池景。公共衞生間就冇做，乾濕翻嚟到時候你做翻。咁呢間房咧係向南嘅兒童房，咁開窗之後咧就好通風噶啦，南風直入嚇。主人房呢邊咧就配置衞生間啦，都係冇做乾濕分離，到時候你做翻。呢個儲物空間咧係1.8到2米床，都仲有比較多嘅空間剩嘅。咁呢套房咧就唔使自己再花錢裝修啦。嗱，有興趣嘅盡快 call我，因為咧全新裝修嘅房真係唔多。